啊，你彩嬌咁靚女都係靠化妝噶咋？個個都話我似阿嬌，化個靚妝，我咪可以以假亂真，一於試下。靚女，你嘅白切雞咖啡好啦。你係阿嬌啊？啊，我係你嘅忠實擁躉啊！呢份蛋糕我請你啊！啊，唔該晒你啊！居然可以呃到人喎，真係咁似咩？呢度就係阿嬌嘅屋企啊！我嚟感受下有錢人係點過日子嘅。啊，太太，你咪去咗美國咩？美國咁巧嘅，阿嬌唔喺度啊！我係康嬸啊，太太，你點解唔入屋啊？冷靜冷靜，既然你哋都當我係李彩嬌，咁我咪入屋參觀下咯。冇嘢啊，我哋入屋啦。大明星嘅別墅真係超級豪華喎，如果我都可以嫁個有錢佬就好咯。太太，濕姜嚟啦。啊，我想問下我間房喺啊，你間房點啊？哦，我係話執拾下我間房，快啲去啊！我間係阿嬌間房，咁呢間應該係佢老公噶咯啩？啊，太太，牛哥吩咐呢間房唔可以入去噶。哦，咁啊，唔係噃，我先係主人婆，你去做嘢啦，呢度唔使理你啦。係呢，牛哥今晚係咪好夜先至翻？係啊。喂，牛哥，夫人突然之間翻咗屋企啊！哇，啲有錢人真係離晒譜噶，收藏咗咁多靚酒，個冰箱大到連我都塞得入去。呢個唔係李彩嬌咩？佢老公殺咗佢啊！大鑊啦！太太去邊度？康嬸啊，我出去買啲嘢，好快翻噶啦。你想買咩？你同我講。啊，黐線啊！放手啊！我要出去啊！唔得噶，放咗你哥哥炒我噶。你詐唔知咪得咯？我驚咩啫？佢老公咁有錢，佢殺咗人，我一要敲佢腳骨。我親手殺咗佢，日公有法唔通有鬼？仆街一隻味啊！佢死咗之後，我鎖佢喺冰箱，點解佢會走咗出嚟噶？老婆，點解你翻咗嚟嘅？哦，唔通你唔想見到我咩？康嬸，你去煮飯先啦。哦，好啊。係咪好驚啊？我有生勾勾企喺你面前。對唔住啊，老婆，你原諒我啦，我真係冇心噶。作為補償，呢棟別墅我送俾你啊。別墅？唔要，我要現金1000萬，現金依家做唔到啊？咁好啊，我報警。好，我應承你。阿祖啊，即刻安排1000萬現金過嚟。硬係覺得唔妥，佢身上一啲傷都冇，而且佢把聲都變咗。以前佢從來都唔飲白切雞咖啡噶，淨係飲豉油雞咖啡。做乜望住我？阿毛，我有啲嘢想問你。我哋嘅結婚紀念日係邊一日？7月14咯。做咩？哦，真係諗起個朋友，就係當年我哋婚禮上嗰個主持人咧。哦，侯瑞威又答啱。侯瑞威點啊？死咗又翻生，有乜可能啊？我冷靜啲，再諗下。我殺咗佢之後就塞佢入冰箱。唔通佢可以喺入邊打開？係喎，我睇下咪知咯。正一死蠢，你等我一陣。唉，入邊空嘅，唔通係咪我飲醉咗之後發咗夢？咁真係我冇殺人咯，咁就最好啦。啊，你個斬刀鬼啊！人係你殺噶，點解鬧我啊？你係邊個？你究竟想點？你條友殺咗你老婆，係咪好過癮呢？諗唔到俾我發現咗咧。放心，只要我攞到1000萬，我會幫你保守秘密噶。殺人啊！康嬸，佢係滾友，快啲將佢綁起身啊！佢殺咗阿嬌啊！佢係殺人兇手，佢係兇手啊！做得好啊，康嬸，我哋嗱嗱聲報警啦！我睇都係算啦，我仲等住筆錢交學費。牛哥兩公婆又喺度飲酒發癲啊！該會咯，又要執拾間屋啊！康嬸救我啊！康嬸，康嬸啊，阿嬌今早就去咗美國啦，去咗旅遊。好，我知啦。仲有邊個都唔准入我間書房。